大家好，咁我嚟總結下人生煉金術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呢，點樣先好舒服過到咁嘅生活呢？咁第一，如果你係有信仰嘅呢，無論你係信主耶穌基督啦、阿拉啦，或者係佛學啊，或者係道學嗰啲，咁就係可能要比較死心塌地地信。咁信得真係好完完全全咁信呢，你就所有嘢交託晒呢，你人生又舒服好多。但係可能話我都唔係好能夠信得晒喎，即係我知得唔清楚就信唔晒喎。其實大家都可以係好似其中一本書咁啦，《The Alchemist》啦，1980幾年寫嘅。咁奧巴馬都話推薦大家去睇下。咁其中佢有一段呢，就問及有個智者嗰個主角呢，就問一個智者，其實人生是什麼呢？咁樣。咁個智者呢，就叫嗰個主角嗱，依家我俾個匙羹你，我倒幾滴油落去，然後你去東邊嘅花園睇一睇，東邊嘅花園有啲乜嘢，然後你翻嚟我哋再傾啊。咁然後佢去咗東邊個花園睇下，好興奮喎，喺度睇下有咩樹啊咩花啊，咁樣兜咗個圈翻到去呢，匙羹嗰個滴油呢就冇晒喎。咁個智者就話：哎呀，咁樣唔得，嗱你。我再俾多幾滴油喺你個匙羹度，你嘅今次咧要 make sure 咧，你唔好倒瀉啲油。咁嗰個主角咧就攞住個匙羹嘅滴油，就喺西邊嗰邊就睇一輪翻嚟。咁翻到嚟智者嗰度，個智者問佢：你睇咗啲咩啊？嗰個主角就話：我乜都睇唔到啊，因為我顧住嗰匙羹嗰幾滴油，我都唔知道發生咩事。其實好簡單咧，個智者就話俾個主角聽：你去享受嘅人生，就好似顧住匙羹嗰幾滴油之外咧，就盡量去發揮，盡量揾你哋 dreams 點樣 experience 呢個 world。咁嗰個主角就明白咗啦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調翻轉頭，我哋咁睇啦。如果我哋真係冇一個好好嘅信仰啊，或者咁變咗可能就好似呢本書個主角咁，嘗試去追尋自己嘅夢想，但係都唔好迷失咗匙羹嗰幾滴油。係啦，咁我總結呢就係差唔多係咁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，唔該晒，拜拜。